你要彈嘅喎。哦。係啊。呢個 A，五手指 E 彈個 E 啊，五手指彈個 E 啊。呢個二手指，二手指，一手指，五手指，一手指，五手指 E A 二手指，五手指 E， 係啦。跟住咧，第二個又係一樣嘅，跟住你落翻去 A 啊。五手指。A E， 跟住就 A E E， 係啦。C E A 二手指，係啦。OK， 呢個係你彈到嘅 Sky 得唔得啊？但係你要練得唔得啊？如果你跟住試下一手指啊，一手指跟住咧落去二手指啊，一手指A 得唔得啊 ？Sky 得喎，咁2跟住5跟住咧嚇5 2啊5手指啊，5跟住1，跟住咧你要彈個 C 嘅喎，呢個 C， 慢慢5 2 1 5 1 5 1 2 跟住要去翻5，係啦5，啱啊幾好喎 Sky， 係啦，跟住二手指啊，係啦，跟住咧嗱你見。跟住1手指、4手指、4手指啊，而家四手指啊，係啦，跟住5手指彈 D 啊 ，D 跟住2手指 A 啊，2手指 A， 跟住 D 係1手指 D 係啦，得唔得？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可唔可以嗱試下會唔會3手指會唔會好啲啊？如果呢個2手指難嘅話，試下。如果3手指得唔得啊？要你試下先得嘅喎。跟住2手指彈 E 啊，係啦。2手指係啦，跟住好啦 Sky， 跟住咧你之後繼續彈 A 2手指彈個 E 啊。跟住4手指彈個 E 啊，呢一個第3手指係啦，跟住咧5手指彈 D， 係啦，跟住2手指彈 A， 2手指 A 係啦，跟住 D 係1手指啊，跟住5手指係 A 啊，係啦，跟住 F 要一手指啊，係啦，跟住 A 就5手指啊，跟住 D 就係2手指啊 ，A 5手指啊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今日就係練